今日有地膽帶我哋去買海鮮，19年已經過嚟㗎啦嚇，所以好熟呢邊。幾多？多冇啊？多冇魚下啫，多冇魚下。老闆呢啲幾錢斤啊？我哋日25蚊，即係就冇骨啦，俾呢只咯，用呢只咯，就呢只咯，33蚊斤，我冇記錯。36蚊。36蚊啊，好，條魚36蚊抵咬啊，老細。第二度揾唔到㗎，呢度最平㗎啦。呢集特條。啊，親自落場揀。係啦，一定要自己嘅，親力親為，想食好嘢親力親為啊！識賺車，識得使錢啊！唔好使埋啲冤枉錢。呢個係我座右銘嚟嘅。點整啊？聖子？豉椒啦，梗係。魚36蚊，哦，魚36蚊，呢度咧？蝦52蚊啊嘛。多寶魚咧29個9一斤。 ，29個9一斤，81。係啊，問。好，唔該你老闆。啊，仲有買兩隻燈籠椒。哦。香港就呢隻正啦，呢個細細粒嘅，搞掂。其實咧，我哋好多時咧，香港一班人咁樣一齊去街市買餸啊，跟住去嗰度整啊，跟住咧大家 AA 制 share 啊，咁每一餐唔多嘅，有盤一齊食咧幾開心㗎。即係總數就112。係112。啱啊。我哋今日3個碌嘅座價。呢間餐廳咧有個好處，我哋揸電動車嚟咧，開電動車嚟咧可以充電。架車污糟咗咧，我哋又可以洗車，不要全部要自己嚟嘅。好似我朋友咁啊，中意帶隻狗嚟咧，又帶埋隻狗過嚟都得。好 free 㗎。哇，好多隻龜喎。係啊，老闆娘個爸爸養嘅，幾正喎呢度嚇。自建房，跟住就整一個地方就好似香港蒸屋咁有。係啊，幾舒服啊！白切雞，仲有雜菜煲。雜菜煲。如果可以食辣嘅咧，就呢個打拋飯。呢個豬扒包咧係特別推薦，一定係新鮮嘅豬肉。係，蘸落去，哇！切一聲。哇！睇下幾開心睇住。呢度呢啲咧就我哋今日喺市場買翻嚟嘅，全部都係新鮮游水嘅。我喺香港出世，覺得咧呢度啲整嗰啲口味咧就好啱我嘅，我哋就起筷。好，咁同聖子先。新鮮啊嘛，一定好食嘅一樣。識飲識食咧就要自己買好嘢，整得好食嘅師傅呢樣好重要。我咧入到嚟大亞灣咧就要識飲識食。珠海嗰個花海大橋啊嘛。係啊，即係翻香港嗰個澳門珠海啊嘛。係啊，係嘛？一打風就封橋噶咯。係啊，嗱呢個。大灣俾你係咩印象？大亞灣俾我印象咧，好真一句，無論係居住環境、交通，啱嘛，甚至我哋食物，甚至到醫療咧，都比我原先長大嘅地方，中國香港係好好多。呢度嘅消費咧就係低好多。依家係多咗好多香港人喺呢邊定居喎。呢個當然啦，啱嘛！我哋咁偉大嘅祖國，翻到嚟呢度，我哋可以退休，唔好忘記我哋係中國人嚟㗎。係啊。啱啊！尤其是我哋台灣嘅同胞，請清楚，請你哋多啲翻嚟大陸，多啲嚟睇睇嚇。咁啊，去個宗廟嗰度啊，各方面啊，可以做到一樣嘢，就叫認祖歸宗。呢點咧，我哋國家咧係非常之歡迎嘅，非常之鼓勵嘅。係啊，呢樣我哋要多啲宣傳。你香港過到嚟內地喺大灣呢邊生活，都唔知幾正，日日都係節目。係啊，有好多嘢咧，入到嚟有個好處點樣可以認識好多。你就喺香港冇機會都冇時間碰到嘅。嗰啲香港嗰啲朋友，係啊，呢度流行夜晚有夜茶飲嘅喎，香港冇夜茶嘅喎，夜茶有幾頂癮嘅喎，有點心食嘅，有點心食嘅喎，幾好㗎，即叫即清㗎，唔係魚仔菜嚟㗎。過到嚟人生路不熟，你一過到嚟，呢啲19年喺度住嘅地膽咪知少少啦，知少少啦，知少少啦。